係大家好，哇！今日天晴黑雨過去嘅時候啦，咁但係而家始終經濟都麻麻地啦，好多生意咧都面對一個收數嘅問題喎。咁今日咧揾到收數專家Danny生，係多謝你啊，靚仔博士。嗱，我冇逼佢講呢句啊嚇，咁佢仲叫做好嗱，咁咧就咁樣講下 Danny 咧，首先我諗咧講下咧，其實各類型嘅生意咧，我哋一企咗喺邊度咧，就係呢個觀塘嘅觀塘廣場嗱。其實我諗咧，有好多唔同嘅生意嘅時候，無論係一個燒味檔又好、文具鋪又好、一個茶餐廳、小食店都好嘅時候，一個找換店咧，都面對好多嘅收數問題。今日咧就同阿 Danny 去分享一下10大商業收數嘅技巧。不如 Danny 介紹下你自己先啦。係你好，我係 Danny 啦。咁我公司咧係美國歐文士 RMS。咁我哋有170幾年嘅歷史㗎啦。我哋有4萬幾個追數員啦，全部都係我啲僆嚟嘅。全部都係你嘅僆。全世界我哋都有收數服務㗎。咁我哋追收海外嘅商帳啦，咁亦都係追收 local 嘅，都好多嘅。咁而家經濟唔好啦，特別多需要收數啦。好嗱，俾大家望下我哋而家企咗喺邊度先啊？就係呢個觀塘呢個港鐵站啦，一落嚟嘅觀塘廣場入到嚟呢個觀塘嘅工業區。嗱，馬會咧就通常冇乜收數嘅問題嘅，不過我反而入去咧有好多嘅中小企觀塘廣場入邊啦。阿 Danny 入去講下咧，各類型嘅生意其實面對收數嘅問題係點咧？其實老實説啦，點解收數？因為我出嚟，我叫做拍咗片10幾年，你係我第一個揾嘅收數專家去分享。你知唔知點解我第一個？因為其他我都拍啊嘛，因為冇咁講，其他我都拍唔到。因為我哋有緣分啫，有緣分。你又正正當當，一認識你好多年嘅時間，你係正正當當。咁最緊要嘅時候，你公司啦，一個美國公司4萬幾個收數員嘅時候，即係代表正當生意啦，做咗100幾年嘅時間。冇錯。嗱，不如講下各行各業嘅時候，阿 Danny 講咁收數今時今日有咩問題啊？收數啊？你講過啊？咁其實咧就係經濟唔好咧，其實啲人冇水啊。咁啊係難少少嘅。咁好多時咧，我哋收數咧一定要合法啦。咁就自己做生意之前咧，最緊要 check 清楚究竟你嘅合作夥伴啊、你客戶啊咁樣有冇啲不良記錄啦，有冇法庭記錄啦，咁啊有冇啲黑材料啦咁啊，即係例如啦，靚仔博士你租啲鋪俾人哋，咁你都睇下對家究竟佢之前租啲鋪交唔交租啦，係冇準時交租啦係嘛？咁做呢個前期功夫係好重要嘅。正所謂預防勝於治療啊嘛，咁好多時咧有啲人咧租完呢度冇交租咧，租第二度，有時可能你同啲地產咧傾下究竟佢有冇啲不良記錄啊咁樣啦，咁呢個重要嘅嚇。明白。咁追數記錄啊咁樣啦，呢個第一步嚇。第一步其實咧我哋有10步咧同大家去講下，但係咧我想講啲實質嘅例子就唔好咁虛煩啊嘛。好。大家過嚟望一望下先。而家入咗嚟呢個觀塘廣場入邊，我哋又見到阿一哥燒臘啦，又見到阿星星找換中心啦，又見到有個便利店啦、貿易公司啦、一個嘅麵鋪啦、一啲音響設備啦、豪大嘅雞扒啦、一啲嘅找換店。嗱，稍為咧行個圈，其實佢哋個個咧都可能面對收數嘅問題嘅喎。咁不如就講一哥燒味先啦。咁嗱，一哥燒味通常好似佢有咩收數問題？假設啦，原來佢提供啲燒味去啲酒樓收數，收唔到數。咁唔知提供咗10萬隻鵝俾佢哋，咁擲咗成年數啦，收唔到數，咁點辦咧？揾你幫到咩手咧？好多時咧就要除咗頭先我所講啦同佢做生意之前要 check 清咗啦，咁做緊生意嘅時候都要留意住喎。咁好多時咧同佢簽嘅合同啊、啲合約啊，睇佢啲 terms 係點樣啦，嗰啲 terms and condition 啊、payment terms 咁要跟翻足咯。或者我舉個例啦，咁我有個客戶，咁佢明明簽咗咧就係 COD 嘅，即係貨到就付款啦，係嘛？咁但係啲貨去到嘅時候咧，咁嗰啲職員就話啦，老細唔喺度簽票喎。大家永遠都係咁啦，係。會計唔喺度喎，咁咧就即係走咗啦，擺低咗啲貨。嗱，有個方法嘅，就係你架車出貨嘅時候打個電話睇張票開咗未先，開咗先送。咁所以咧就喺呢啲地方咧要做好少少啊嚇。如果佢未開票就唔送。係啊，如果咪你次次都第一次係咁，第二次係咁，影下咧就縱慣咗佢咧，咁佢次次都唔會 COD 噶啦。係啊。咁所以咧嗱，有一樣嘢你講起呢樣嘅時候咧，我要同你分享下先。我哋算係咁啦。總之今日啦，我哋有3間鋪成交啦，賣咗出去啦。我哋有張經紀嘅現金120萬啦嚇。我哋啱啱今日成交，我哋就今日找數，知唔知啊？個8月6號嘅票就加8月6號成交82萬，我哋就成交咗。先有個經紀咧呢度都講話，我哋算係找數最即係萬歲你啊上帝咁啊！點樣找數算做經收佣金嘅記錄係最快排第一位咧？就係你哋意思咩咧？因為現實地嘅大家都揾食啦，我哋好多時經紀我哋都要找數啊。但係又現實地今時今日咧，有好多經濟難、地產難咧，好多業主都唔找數啦。咁唔好話，包括有好多甚至乎抱黃級嘅時候，你都聽唔少新聞都講起做佣金會遲交咯。咁嗱，唔好拉到咁遠。
所以點解咧？最緊要就係你即係做嗰單送貨之前嘅時候，就要 check 翻，喂，真係有票啦，先至去送過去。冇錯。咁但係萬一真係送咗，咁我當啦，阿一哥燒味，佢又送咗去乜乜酒樓嘅時候，又真係收唔到數，咁點辦咧？咁揾你幫到佢咩？嗱，其實咧就喺個過程裏邊咧，係每一步你都要 check 清楚、留意住嘅。咁如果真係話即係見到佢做生意，你知道啦。咁呢度好多鋪頭啊，好多鋪頭。而家其實咧就唔淨止係內地啊內卷啊，我哋叫做內卷。其實喺呢一區裏邊都內卷嘅。譬如舉個例啦，開茶餐廳咁樣。咁點解有啲茶餐廳佢冇生意，有啲茶餐廳又冇生意咧？咁好多因素嘅，啲價錢啊、品質啊，或者位置啊，諸如此類啦嚇。咁亦都會影響到佢個生意。咁你留意住佢有冇生意咯。如果佢舉個例啦，如果你見到佢生意都麻麻地嘅，咁要同佢傾傾㗎啦。咁有陣時咧有提早即係終止個合約都需要啦。有陣時要俾少少彈性。咁咧就舉個例啦，譬如話終止合約，咁叫佢一次過俾債咯，分期咯，咁俾少少 discount 佢，叫佢找一條數先咯，好過慢慢拖。咁要強硬咧，亦都有陣時要強硬啲咯，但係要攞個平衡咯。有陣時你逼死佢，佢唔同你傾嘅，即係走咗去終止咗個溝通嘅，咁你揾佢唔到，更加麻煩啦。咁所以咧追數要攞個平衡啦。咁你同佢傾。點解係個一哥燒味嘅老闆去追，定揾你去追咧？又有咩分別？咁當然你自己追咗先啦嚇。咁你但係咁講，喺我梗係想你早啲俾我追啦，係咪？咁就都係嘅。如果你自己做嘅咧，咁你要即係唔好第一時間就即係趕走你個客戶先啦。即係佢冇錢俾你，咁你又話喺控制唔到你嘅情緒。係鬧鬼佢，或者甚至無做一啲不法嘅行為。舉個例啊，我有單嘢啊，有個客，佢將個客戶咧個身份證啊周街黏啊，咁其實小心啲啊，呢啲唔可以㗎嚇，即係觸犯咗一個私隱法嘅。咁咧觸犯咗私隱法嘅時候咧，明明你啱都變咗錯啦，佢告翻你轉頭。明白。咁啊攞個平衡咯，攞個平衡。呢度咧好重要咧，其中10點嘅時候，第一點咧就叫做合法合規啦。另一點嘅時候就講起呢個情緒嘅管理啊。情緒管理。嗱，咁我想考下 Danny，我唔知道你何謂啦，你爭我錢啦。咁你找數啦，爭我10萬蚊嘅時候，找啦，你搞錯唔找，我鬧你，合法啫係嘛？係咪合法㗎？我話你講粗口啊，話你恐嚇我。我講粗口嗱，我純粹就叫你找數啫，我冇恐嚇，總之你找數啦，而家唔供貨俾你啦，咁點樣？呢個合法㗎嘛？呢個咁當然合法啦，你個找數啫，係嘛？欠債還錢，天公地道。嗱，有件事我想話俾你聽咧，叫人還錢係難過你問人借錢㗎。哦，當然啦，係啊。咁所以咧，你有個技巧喺度啦。送貨如送米，咩收數如黑米啊嘛。收數係嘛？係，仲好醒啊！你都追好多數我知道。但係當然你話情緒上，如果話喂你唔找數我就斬你全家又好啲，呢啲梗係唔得啦。呢啲就恐嚇啦，會係。因為咧，我哋睇戲睇得多啊，嗰啲咩追數王啊，咩電視劇嗰啲咧，林友啊，諸如此類嗰啲全部唔做得㗎嚇，要留意翻。咁可唔可以解釋多啲何謂合規合法咧？點合規合法去到咩地方？其實咧喺初頭追嘅時候咧，當然你要好聲好氣少少啦，即係第一即係初頭啊。咁你要打電話俾佢啊 ，send 電郵俾佢啊 ，WhatsApp 俾佢啊，咁樣啦。咁如果佢都即係反應唔係咁好嘅，咁你可能你又要即係要強硬少少咯，直頭上去揾佢咯，係咪？包括上去揾佢咯。而家呢個又係去到呢個一哥燒味啦。咁當佢爭我錢啦，我俾啲燒鵝佢唔俾錢我嘛，我坐喺個門口咯。嗱，都得嘅嚇，你唔騷擾到佢就得㗎啦。不過你唔會坐好耐嘅啫，因為你都好忙㗎嘛，係咪？咁如果發覺佢真係找唔到條數嘅時候咧，就同佢傾下咯。傾下係咪佢真係即係個 financially 啊，即係有出現咗問題啊，唔係好掂。咁睇下會唔會同佢終止合約啦？喂，不如咁樣啦，越拖越個雪球越滾越大嘅時候，可能仲難搞啦。不如就停咗佢啦。咁你睇下點樣找咯？俾個折扣佢咯。又或者而家停咗啦，我唔租個鋪俾你啦。咁即係雖然話咩一年生一年死嗰啲唔好理啦，即係大家俾少少彈性，停咗佢，咁啊叫佢一次過找翻或者分期找俾你。嗱咁就止蝕咯，呢個我哋叫止蝕咯。cut loss，咁啊好過繼續踩落去。咁啊繼續踩落去嘅時候越拖越大嘅啫條數。咁我有咁嘅建議咯。咁啊當然啦，到最後真係都搞唔掂嘅時候咧，可能你真係要出動揾到我哋啦。係啦，即係我哋出動。唔好成日影住一哥燒味啦，希望佢生意興隆啦，樣嘢都做得好。嗱，有啲嘅金多寶呢個嘅便利店啊，側邊呢個長旺嘅貿易公司啊，佢哋好多時咧都會面對一個收數嘅問題，一樣嘢係我又當啦，通常零售咧。一手交錢一手交貨就好似有收數問題嘅，咁但係舉個例子，可能一去到批發啊，咁啊當呢個尤其是做開貿易嘅公司，又經常就會有收數問題，係咪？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其實因為咧就全球性啦嘛，做貿易咧通常都好多時咧都要俾個 credit 啊，一有數期嘅，咁一有數期嘅時候咧，咁就會有機會拖數咯，咁有數更加小心啦。咁如果一有數期嘅時候，究竟你
俾幾多數期佢咧？俾幾大數期俾佢咧？係嘛？俾佢拖10萬啦，因為俾佢拖5萬咧。咁呢個你要即係之前咧做足準備功夫，究竟計下個風險有幾大？而俾佢即係可以個數期有幾長嗱，咁呢個重要啊！少呢樣嘢啦，我諗大家睇呢條片咧都好想知道啦。唔知你方唔方便講啦？就係咁揾你點收錢啊？咁你係咪一見你就不成功不收費啊？一見你就要顧問費用啊，500蚊一個鐘啊？你哋點收錢法啊？一般嚟講咧，行頭啦，可能你哋一般嚟講咧就即係我哋都會收即係佣金啦，即係成功追收到裏邊嘅金額嘅分成啦，叫做啊，譬如3成咁樣，你一般都係咁上下㗎啦。行頭啦，行規大概3成啦。有啲多啲嘅，有啲多啲嘅，有啲少啲啦嚇。即係如果你俾我收咧，就少啲啦嚇。咁啊，又至於話有冇少少，我俾你收或者收我數就少啲啦，希望實找數啦。係啦，咁有陣時少少手續費嘅，咁係好有限嘅手續費，咁都可能會要做少少嘅，收少少嘅。但係主要都係講緊不成功不收費啦。冇錯。咁講法變咗，我揾得你哋就會即刻評估收唔收得到㗎咯。你收唔到，你都唔會不成功不收費，連個人都揾唔到啦。你都嘥氣啦，會唔會咧？好多時咧就即係我唔怕講啦，即係好多時有好多數收唔到㗎。係咯，收唔到。點解咧？因為一太遲啊。一太遲俾我哋嘅時候咧，債仔啦或者債仔公司啦，債仔係破產，公司係清盤走咗去唔見咗咁。咁好老實講，即係人揾唔到嘅，就點追啊？係咪先？咁所以咧就我哋都係要拿捏咧，就幾時交俾我哋去做，先至係最啱嘅時機。係啦，咁如果你係收唔到嘅，都冇辦法㗎啦。咁我哋好多時咧都會 set 一個叫收數期咯。你可能冇理由無止境咁等我㗎嘛。咁可能講緊60日、90日，咁睇下個進度去到邊度咯。咁好多時收到數咧，都好多時未必一定係全數嘅。有陣時我會同個欠債公司咧講分期。都唔出奇嘅，分期俾你，咁分期俾你好過即係豆領佢收唔到啊。又或者頭先所講啦，有啲彈性，即係話你同佢斬攬啦，咁可能你俾少少折扣俾佢，等佢一次過找，即係你鼓勵佢一次過找晒俾你。嗱，我收你8成啫，100萬你80萬找俾我，不過你今個禮拜內找咗俾我，咁你起碼即係減咗個風險啊嘛。明白啦，大家總之咧有呢個收數嘅問題嘅時候 ，anytime 歡迎打俾阿 Danny 啦，就98841168啦，佢好多謝佢直接俾個手提電話添啊。多謝你，經博士。俾得手提電話喺網上嘅人咧，都係正規嘅。如果佢得罪好多人咧，佢唔會擺手提電話出嚟。應該唔會嘅，即係都係正規先擺個手提電話。如果唔係一般咧留個 email 就算數噶啦。但係阿 Danny 啱啱又講翻起，咁如果收數嘅時候，假設啦追到話8折找咗100萬佢啦，我想知道個流程。係嗰100萬係入落我個戶口啊，定入落你追數公司嘅戶口再找翻，扣起3成再找俾我咧？個流程係點咧？實質上一般咧，我都會叫佢直接找俾你嘅，找俾我先。係啦，到翻你收翻我數轉頭咯。通常你都會找佣嘅。我做咗20年㗎啦，即係未試過唔敢找佣嘅，即係唔會找佣嘅。咁唔找佣應該話唔敢找佣，收到多少都會俾佣嘅，唔會輪到我走咗去嘅。通常好少情況。通常我都唔笨㗎嘛。我如果你即係收咗錢啦，咁我就話你幾時入數啊？幾時開 check 啊？咁你開咗 check 咧，我轉個頭喺你公司門口攞你張 check 㗎啦。係咪？即係都好快要找數啦。好快，大家都明白㗎啦呢樣嘢啊。係喎，我又真係未聽過話爭追數公司錢喎。呢個係通常都係最後一個。通常都唔夠膽嘅。唔係夠膽。咁但係我想再了解多啲。嗱，我就得一邊又再望下，側邊好似有個賣電腦用品嘅鋪頭。咁啊電腦用品當然啦，我希望佢非常之好生意啦。咁又係難免啦，供應商供貨俾佢，咁可能咧又係追數啦。咁對於你嚟講就揾唔揾到嗰個嘅租客或者揾唔揾到人爭好遠喎。如果同你講話，喂，追數啦，大間鋪都已經拉咗閘啦，人都走咗。咁你可以點辦咧？你可以做啲咩咧？所以頭先我所講咧，一開始做生意嘅時候咧，要 check 清楚啦。究竟你同邊個做生意？有限公司啊，無限公司啊，嗰個人係邊個啊？咁其實要搞清楚。咁如果你做個 com search，你知道個 director 嘅住址啊，或者你知道佢其他有冇其他公司啊，你越知得多嘅時候咧，你當有事嘅時候，你揾到嘅機會咪越大咯。咁都係嗰句啦。如果你揾唔到嘅，乜都冇用啦，係啊。即係揾你都冇用。即係揾我都幫手揾下嘅，不過即係我哋唔係私家偵探啊嘛。係啊，貼到周街係嗰啲大字報咁啊，貼埋個人樣都冇用噶嘛。係啊，都唔得啊，都唔做得㗎呢啲嚇，貼大字報。唔做得嘅，唔做得嘅。真係唔得係咪？貼出嚟話阿 Danny 曾欠我100萬，貼出嚟呢個事實唔得㗎。唔得㗎，唔得㗎，犯法㗎，唔犯法㗎。其實好多嘢都唔做得㗎。不過咁講，我哋知道有啲咩做得，咁而盡量去做嗰啲嘢，咁啊令到件事可以即係可以有效啲咯，係咯。嗱，另一樣又問下追數期啦。
啱啱爭我幾個月嘅1-2年可以去合法地租去啦，會唔會有個時限追翻10年前嘅帳係唔追得啦？有冇個時限喺度啊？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訴訟期啦，statute of limitation。咁每個國家都唔同嘅。有啲譬如話美國有啲係4年啊、2年啊，甚至乎6年啊都有。咁香港咧就係6年嘅。內地又唔同嘅，內地好似有啲係4年啊。咁之前咧我啱啱入行嘅時候得2年嘅添。咁你留意啦，咁講翻香港啦就係6年嘅。咁你要留意啦，你條數如果拖得耐咧，你唔追嘅咧，其實你去告佢都冇用㗎。除非你喺嗰呢6年裏邊咧，你做咗好多嘢，係證明到你做緊嘢嘅。咁又唔同講法。咁一般嚟講，留意翻啦個追訴期。咁當然啦，要有證據啦，係嘛？咁冇錯冇錯。如果追訴，我又信佢嘅咋，冇單冇據咁。非常好啊，非常好啊！好多時咧，即係做貿易咧，好多時我哋都會睇翻，即係好多拗撬有 dispute 我哋叫做有啲 dispute 嘅時候咧，可能佢話你啲貨嘅品質問題啊出現咗啦，或者你遲咗送貨啦，其實好多嘢拗嘅，就算你啱晒都好啦，都可以作啲嘢屈你㗎。係啊，當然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咧就係頭先所講啊，即係有啲證據嘅嘢咧，啲文件啊、合同啊，或者啲 email 啊。要寫得清清楚楚，有晒 supporting 嘅時候咧，拗起上嚟嘅時候，有啲嘢攞出嚟去 prove 翻嗰個事實咯。係喎，即係好似等於建築，我老婆屋企人做建築㗎啦，建築好多嘢拗㗎。絕對係啊，絕對係。裝修啊、建築啊、工程咧，永遠尾數係俾人拖㗎嘛。即係叫你喂做咗先啦，咁啊唔簽嘢做咗先啦，咁好多。係啊，都難聽啲啊！我諗你睇新聞都睇到，即係香港唯一一間即係建築公司夠膽告啊李嘉誠嘅係我老婆屋企人嘅。係，我都有聽過，都難搞㗎，但係唔係冇話啱與錯啦，不過就需要寫清楚係好重要咯。好緊要嚇，即係你喺做生意嘅時候寫嗰個 agreement 啦，最好揾啲律師幫手去 draft 啦。咁同埋你喺個流程裏邊咧，好多文件嘅嘢咧要 keep 翻好啦。嗰啲PO 啊、invoice 啊。呢啲諸如此類咧，啲 terms 啊寫得清清楚楚，每一次都寫得清清楚楚，做好晒啲記錄。咁做好晒啲記錄嘅時候咧，就有根有據咯。我曾經試過有單嘢咧，就係嗰啲債仔喺度斷章取義啊。佢將個 WeChat 嗰啲message 咧，佢 cut 頭 cut 尾，淨係 cut 隻間中間。咁佢就話中間嗰樣嘢係啱嘅咁，但係佢冇講之後啊嘛。即係舉個例啦，譬如話我中間咧就話爭你我會俾100萬你嘅。咁之後原來加咗嘢噶嘛，做多咗嘢噶嘛，原來要俾200萬你嘅，咁嗰啲 cut 晒，咁咪有排拗咯。咁但係如果你 keep 得好啲 record 咧，睇翻咧，咁啊喂唔好拗喎，唔好攞中間個 message 出嚟講喎，咁就好啲啦。好嗱，咁另外阿 Danny 先講生意嘅時候，有啲乜嘢嘢追收帳目啊，可以去揾你啦。舉個例子，我就咁嗱，啱啱我就咁聽你講啦，一啲嘅街數、一啲嘅貿易啊，批發咗之後追嗰啲街數，喺香港又好，海外都好，都可以揾你係嘛？冇錯，全世界嘅貨款我都得，可以。當然追唔追到另一回事啦。冇錯。所以就總之全球性嘅收數都可以去揾你啦。呢個第一。咁第二啦，我作為業主，租客唔交租，可唔可以揾你咧？可以，當然可以啦。可以。咁因為個租客唔交租就喺度啊，咁擺到明就係每個月10萬蚊租金，咁佢拖咗幾個月嘅，咁就都可以揾你。咁當然你最好個租客仍然喺度啦，拉咗閘走咗去就好困難去揾啦。好，咁所以嗱，咁我諗下，業主追個租客去交租可以嘅。咁個商戶嘅時候咧，追翻啲街數去找數，咁呢個又可以嘅。咁追贍養費都可以㗎。係咪贍養費都追過㗎？係男追女啊！你要不過嗰單嘢，男追女。贍養費都追得嘅。係啊。咁個男人追翻個 X 老婆啊。咁大吉利是員工追老闆唔出糧，又可唔可以揾你咧？可以。都可以。總之咧就係合法嘅、合情合理嘅。係咩？咁即係我要睇翻啦。如果你亂嚟嘅，梗係唔得啦。好多時我哋要睇合唔合法先得啦。咁酒樓執笠咧？酒樓執笠唔係話300個員工啊，欠呢個嘅咩嗰啲嘅欠咗呢個嘅咩破險基金啊，去嗰度追償。咁呢啲唔通揾你啊？但係佢哋又呢啲係太濕碎啦，係咪？其實就唔係濕碎嘅，不過即係咁大型嘅就可能麻煩少少啦。咁有啲數可能即係我哋一睇知道係麻煩嘅啦。咁我直接講，即係有啲數我哋覺得做唔到嘅，咁我直接話不如你用第啲途徑啦。或者揾個律師啊，或者點樣？因為我哋都未必話樣樣都接嘅，就算合法都未必接。咁當然你話財務公司又好啊，銀行又好啊，關乎到一啲嘅貸款上追數，又可以揾你哋啦。係啊，咁我哋公司咧嘅即係除咗頭先講啲貿易啊、啲商業嘅款項啦，咁我哋做嗰啲譬如話銀行啦、信用卡啦、電信公司啦、公營事業啦嗰啲公營事業電費啊嗰啲咁樣啦。
咁都係我哋都做好多嘅，咁所以就做呢個我哋叫 consumer 嘅數咯，即係譬如我冇交電話費咁，我係 consumer 啊嘛。咁電信公司追我都有嘅，都係我哋追嘅，都係我哋追嘅，都係我哋追嘅，係啊，明白。咁所以你琴日咁可唔可以會唔會嗱？可唔可以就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你就咗咁多年經驗，你話4萬幾個人同你一齊去打拼，就一齊去追數啦。有冇邊啲數？你憑你經驗咁多年咧，係最難追嘅？一聽都已經知道難追，有冇啲數知道？呢啲通常都追得到嘅啦。俾大家分享下呢個經驗。即係難追嘅，冇一定嘅答案嘅。不過有陣時我哋都講彩數嘅。咁你難追嘅有啲咩咧？難追我可以話，因為有啲追唔到唔講啦，揾唔到人咁啊，一定難啦。我哋唔講啦。難追嘅咧就係嗰個拗撬好犀利啊，千絲萬縷啊。即係拗得好犀利。可能我哋用咗好多 effort 去拆解嗰啲拗撬。即係好似一個中間人和事佬咁樣，將雙方拉埋一齊。咁其實呢個過程係漫長嘅。咁我哋一用嘅時間會比較多啲咯。咁但係點解頭先我話有啲會比較好啲、容易啲，或者係我哋或者叫做好彩啦，容易揾嘅錢啦。咁有啲就係話原來佢係本身即係嗰個行運醫生醫病尾啊，有冇聽過？係啊，有陣時會有呢咁嘅情況嘅。咁我咪覺得容易咯。咁但係當然啦，我會覺得係中位數字嘅壞帳會容易啲咯。天文數字好難㗎嚇。定一定中位數字咩？即係幾廿萬到啊嘛。係啦，冇錯啦，係啦，幾廿萬咯。太大幾百萬嘅，十零廿萬啊，幾廿萬啊，50萬樓下咁樣。咁如果你去到百幾萬、幾百萬，有錢都未必一次過找曬俾你啦。咁當然啦，我希望條數大啲，我哋嘅 commission 又多啲啦。係啊，啱啊。咁所以係咁樣啦。最後啦，嗱，咁周圍望下呢度啲鋪，其實咁講法，呢度好多啲燒味又好，找換店又好，便利店其實間分鐘佢哋都有收數嘅問題嘅喎，都有咁都可以都揾你嘅喎，係咪？可以啊，喂，咁可以㗎。其實隨時都可以㗎。隨時你話係員工又好啊，或者供應商又好啊，或者係一啲嘅，即係再喺所有基本上咧，都能夠可以去幫襯你啦。到最後有冇啲最後忠告俾大家講下商業？收款嘅時候，我覺得就咁多年經驗做生意咧，最緊要小心啲啦。要即係預先準備功夫要做得好啦。同埋做嘅過程裏邊咧，亦都要了解你嘅客戶啦。咁呢個係重要啦。咁到有事嘅時候咧，要 take 個 action 要快咯，要揾啱一啲嘅幫到你嘅人咯。即係例如我哋咁樣啦。咁如果覺得真係到最後都唔得嘅咧，就要可能要打官司啊咁樣，就即係 take 呢個 action 啊咁。咁我諗呢個流程係最緊要咯。咁我哋即係都成日講噶啦，即係risk management 啊、credit control 啊咁樣。咁喺呢方面咧，我覺得係需要擺多啲時間，擺多啲即係心思落去啦，去睇住盤數。因為如果你做生意，你個毛利講緊係20%。咁先算啦嚇，咁如果你有單數收唔到嘅時候，咁你要做幾多單先至可以揾翻呢20% 嘅 profit 翻嚟咧？咁你要計下條數啦，好多人都拖數啦，要計下條數啦。但係嗱，始終有啲憂慮，唔好介意啊。嗱，好多時人哋一聽到收數公司就會感覺比較負面啲，唔多唔少啊。好多時都會覺得話，啲公司為咗自己保持自己個聲譽咧，就唔會話揾收數公司。好多人都會覺得咁樣嘅。咁但係咁變咗個咁，你可唔可以點樣揀呢個收數公司，或者點解要揾你咧？係咯。其實正常嘅嚇。其實我喺20年前入行嘅時候咧，我都冇同我屋企人講我做收數嘅，唔夠膽講啊！係帳目管理啊嘛，係咪？唔夠膽講啊 ！Receivable management。咁你哋公司就係咁嘅名啊嘛。原來我哋公司咧咁有規模、咁大嘅咧，同埋咁有歷史咧，咁我先至夠膽同我屋企人講啦。係啊，但係唔係講大家都聽過啦，係咪？就百幾年嘅歷史。唔係好熟嘅朋友都唔夠膽講，嚇親佢哋。係啊，㗎啦。係啦。我屋企人做財務，你知唔知啊？我知。我同我老婆拍緊拖嘅時候啊，我仲好深刻印象，佢屋企人仲問我：你屋企人做咩啊？我做財務，放數喎，你做放數，我做收數啱啦。點解同你咁啱傾啊？佢之後我屋企人啦，點都衰衰地啦，叫上市公司啦。咁之後馬上即刻，我老婆屋企人即刻好奇，即刻話：你哋拍咗拖唔係咁耐，識咗唔係咁耐，你屋企人做放數啊？你咩背景啊？我又明㗎，我又完全明白，放數收數真係一擔擔而家係個。不過咁講，好多時咧，反而有啲客咧揾我嘅時候咧，佢最後冇俾我做。佢話：喂 Danny，你好似即係又着晒西裝咁，你得唔得㗎？咁即係可能個形象斯文一陣。所以喺呢排咧，我都學得粗豪少少講嘢，大聲少少啊，咁先有說服力啊嘛。但係之前咧就有啲人真係唔信我。但係坊間又真係好多收數公司喎，咁好多我唔知啦。你求其上去呢個旺角
3樓 B 座單位可能又有個咁點解唔揾佢哋同你？係咪最大分別會係咩咧？嗱，其實咧我唔夠膽講其他人做唔到嘅，有啲人即係快過我哋添，勁過我哋好多都有嘅。不過即係要考慮一樣嘢咧，就係話即係你會唔會係觸犯法例咧？會唔會收唔到錢嘅時候俾人屈咧？因為好多公司即係又你唔知佢乜頭乜路噶嘛，係嘛？佢可能好有背景。喂，你俾條數我收唔到喎，你俾翻啲茶錢我啦咁。唔知道，唔出奇，我唔知道。你哋會唔會㗎？我哋都唔會啦。係咯，話收唔到喎，收翻啲費用先，講清楚先咯。係啦，咁所以就係大公司就有個信心就係咁解啦。因為我哋有歷史啦，100幾年嘅歷史啦，咁呢啲我哋係信心咯。啱啊！即係啦，我哋喺香港就1981年嚟香港嘅，我哋美國公司啦，係啦。係之後就2010年嘅時候咧，就被呢個 iCore 收費全球42000個帳目嘅管理員啊嘛，咁啊，所以就咁喺香港都已經33、40年嘅時間，係啦，冇錯，信心保證，亦都解釋點解咧？我身邊識唔少即係收數朋友，咁但係咧當然我覺得啦，係最正派嘅 Danny 喺度。多謝你先啊，多謝你。拍條片，因為咧經濟環境差，好多公司都面對一個收數嘅問題嘅。咁算咩？唔收咩？係咪先？咁業主又好，商戶又好，咁啊點樣做生意人嘅時候咧？咁今集咧，希望對你有所啟發。咁你哋有任何問題嘅時候，揾阿 Danny 就98841168，話你今天介紹都會對你好好啦。我冇收回佣 ，OK 嘅。咁啊，佢幫我收數收得好啲得啦。不過即係我哋冇問題。小心，喂，你有幾千個鋪喎，我收都收到手軟啦。正法啊，咁啊合情合理最緊要。OK，好，多謝晒。好 ，thank you，好啦，唔該晒，拜拜。